覺得自己有啲覺得內疚啊對你。我覺得我係嗰啲叫做咩啊，忘恩負義嘅當時。咁所以呢嚿石頭咧就擺咗我心裏面好耐。我真係好感激上天俾呢個時間我去發病，因為我匿埋，你哋又要匿埋，即係我做啲乜嘢都冇人認得我。歡迎大家嚟到我 Good Voice 頻道，我係 Jensen。喺呢個頻道裏邊咧，我每一次咧都會訪問一啲唔同我身邊好好嘅朋友。咁當然啦，係大部分咧都係我係做音樂嘅時候認識嘅，做唱片嘅時候認識嘅。咁當然唔係一定係台前嘅，亦都好多都會係幕後嘅朋友啦。呢啲朋友你哋未必會成日見得到嘅。咁通常只會喺一啲演唱會，可能係啲幕後工作啊，彈緊琴啊，或者唱緊 chorus 嗰啲啦。咁我就會逐一個逐咁樣捉佢哋上嚟咧，接受我嘅訪問，同我傾下偈，了解下佢哋嘅背後。咁但係呢一集咧，我又好特別喎，揾一個台前嘅好朋友同我見面。咁呢個咧就係黃寶欣。Hi， 大家好，你好啊 Jensen。因為我知道你嘅時候就係唱歌啦，喺幕前啦，做歌手啦，跟住就曾經有一段時間喺電視台度做過啦，拍過一啲劇啊，拍過劇啦。咁啊，跟住就可能出去走下浮登下台啊，都有啦，係嘛？咁跟住係咪就係做一個全職媽媽？係，冇錯，我真係匿埋咗啦，匿埋咗啦，退隱江湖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又出完第一輪嘅唱片，即係做完電台做保險之後，就冇出唱片幾耐啊？記唔記得？哇，好多年咯！我諗我最後一隻唱片應該係94啊，93、94嗰啲年代嚟㗎啦。我覺得係非常之開心。其實中間我哋分開冇接觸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同你好疏離。因為我亦都覺得自己有啲。即係有啲覺得內疚啊對你嚇內疚係啊，我有嘅，我有嘅。點解咩事？一陣間先講，我講翻我個即係所以咧，我聽到你話同我做監製咧，我係好似嗰個內疚好似飄散開咗，冇咁重喺個心裏面，因為我以為你係耿耿於懷，所以我自己就一路個心唔係好敢。Close to you。OK， 我係想知道你認為嘅耿耿於懷，真係而家真係咩都唔怕講啊！即係我都想知道點解你會覺得要耿耿於懷。因為我記得我出完第一、第二隻唱片啦，係你監製兩隻都，跟住第三隻唱片咧，就係我自己要求，我自己同老闆講，我可唔可以試啲新嘅監製？因為我見到周邊，我會睇到周邊好多唔同嘅嘢咁樣。啲引誘啦，咁所以唱片公司咧就安排咗一個新嘅監製俾我。咁而你咧就，我覺得你好唔開心，因為真係好俾心機做我第一、第二隻唱片。我覺得我係嗰啲叫做咩啊，忘恩負義嘅當時，因為真係細，我真係好細。咁我而家賴啊賴咗自己細啦 ，OK。咁所以呢件事咧係令到我耿耿於懷。OK。跟住佢就直情退出咗唱片業，唔見咗。咁所以呢嚿石頭咧就擺咗我心裏面好耐，擲住添，擲住咗好耐。我今日咧為你解鎖，其實咧我又講翻成件事俾你聽咧。我諗冇人會知嘅，係我而家先講俾你聽啫。其實嗰陣時我係真係天時地利人和，係咁啱得咁巧。嗰段時間屋企需要一個人翻去幫手跟翻屋企嘅生意，咁所以就機緣巧合之下。我先至突然間斷然離開唱片呢行，唔做唱片監製。其實嗰陣時我唔係主要做唱片監製嘅，我係銀星嘅製作部經理、唱片製作經理。咁係我去可以 assign 揾唔同嘅監製去監製 artist 嘅唱片嘅。咁但係就係咁啱嗰段時間，我就要離開間公司，因為我要同自己講，我要專心做好生意先。咁然後有機會啦。我會做翻我中意嘅嘢，音樂始終係我最中意嘅工作。咁就絕不是係因為你揀咗換咗監製啊，所以我會離開唱片，絕對冇呢個原因。跟住我就揾唔到你啦。係啊，好啦，又講翻近啲嘅時間啦。係19年嗰段時間，或者2018，你知啦，開始個社會就唔係好穩定啊。19年嘅 Covid 啊，呢幾年咁其實。成個世界都轉變咗啦。咁呢段時間你嘅生活係點啊？有冇咩轉變？其實咧，我都上一次講過嘅，因為我病咗啦，我 cancer 啦。咁我就喺2020年咧
就開始做化療，所以係成個疫情我係經歷化療同做打標靶藥嘅日子。咁我真係好感激上天，俾呢個時間我去發病，即係因為我匿埋，你哋又要匿埋，就真係好好嘅。我出去又戴住口罩，即係我做啲乜嘢都冇人認得我，係咯。因為我嗰段日子，我姐姐翻美國翻咗嚟陪我經歷呢段日子，跟住佢8月走咗，我之後咧就做咗抖音，我9月開始做抖音。哦，所以就係突然間有個咁嘅轉變，係啊，令到你去加入抖音。反正即係都喺屋企百無聊賴，又冇嘢做，又唔去得街啦。仔女唔喺屋企啦，唔喺香港啦。哦，OK。咁我自己一個，我就覺得要揾啲細藝做下咯。係點樣可以揾咧？我有病，即係你知我仲係好虛弱嗰段日子。即係你最初上抖音嘅時候，你個身體都係未都係虛弱㗎，都係虛弱㗎。咁做抖音嘅時候，嗰個經理人啦，揾我嗰個經理人就好好嘅，同我講話唔需要好吃力，你只係我幫佢指一壇嘢，跟住你點樣自己去做，我每次都會陪你做嘅咁樣。跟住只係唱歌，咁啊初哎呀要揀好多歌出嚟喎，咁我咦好似走翻去我做酒廊嗰啲日子喎，用咗好多時間，所以我係好開心嗰段日子係可以做抖音，就係我唔需要諗咁多嘢，我就係專注每一日就坐喺埋個位嗰度就練歌，我要練歌，練下點唱好佢啊！開一次我諗有冇30-40隻歌？有3個鐘喎。係啊，其實哇真係〜不停唱，哇！我覺得係好攰，好攰。我覺得我就真係頂唔順，我搞唔到。仲要係要睇埋啲觀眾反應，仲要即刻要答問題嘅喎。係啊，要一眼關七啦。講真，最主要幫到我就係我真係20幾年冇掂過唱歌，我連卡拉 OK 都唔去。我係唔中意去卡拉 OK 嗰啲人。咁抖音令到我係不停咁練歌，我一日都行埋去㗎。雖然我1個星期做1次嘅啫。但係我唔可以淨係嗰次嚟就唱嗰3個鐘頭㗎嘛，我要即係 well prepare 咁啊，係。但係我好想知啦，你要 prepare 咁其實你唱嗰啲其實都係啲音樂 backing 嚟嘅啫嘛，係嘛？咁未必啱你個 key 喎，咁點唱？有得調㗎。預咗一隻歌咩歌係咩 key，你要知道晒㗎喎。係啊，初唔識咪要寫低晒咯，邊隻歌係降3度啊，邊隻歌係降1度啊，咁樣寫低晒。而家嗰啲平台好勁㗎，你教咗咧，佢就一路都係你㗎啦。但係你唔知你個 fans 會嗌你唱咩歌㗎嘛？咁唔識唱咪唔唱咯，冇辦法。有時有一段時間咧，我唔識唱，我初係唔識咁多歌，唔識唱嘅話咪播俾你聽啊，跟住唱咯咁咯。但我記得我睇你嘅時候，佢基本上佢問咩歌，大部分你都識唱晒。如果80-90年代我都識好多歌嘅，真嘅，我真係識好多歌。咁其實呢段日子對你嘅人生會唔會有一個好大嘅改變？有啲咩感受對你嚟講？我諗經過我可以講啦，完咗呢個病之後咧，我個人生係變咗，就係我要諗點解我會病？病係一個 signal，話俾你聽，你以前嘅生活係錯嘅。咁所以咧。我就除咗生活習慣，其實我係好 OK 嘅。我唔煙唔酒，唔會做一啲唔應該做嘅嘢。我係會做運動，我係會朝頭早起身啊，我好準時啊，咩都係好好。除咗一樣嘢，就係我嘅情緒，我嘅無形嘅壓力，對生活對我嘅無形壓力。咁我點解會咁咧？好多時因為我自己對自己要求好高。我好在乎人哋點樣睇我，呢句説話其實我講過好多次。我好在乎人哋點睇我，咁但係我經過呢件事之後咧，我會睇得淡啲咯。我都會嘅，即係以前咧講真嘅喎，我以前咧同人去完一個聚會啦，講咗好多，我好中意講嘢噶嘛，講咗好多嘢，講咗好多嘢。我翻到屋企咧，翻屋企途中咧，我已經諗緊，我今日好似講錯咗咩喎？我唔應該咁講喎，即係我會咁噶。
我會即刻個心好唔舒服，就屈咗成晚瞓唔到嘅。所以而家咧，我自己做人都係做嘢都要睇放鬆啲。我自己個人都係一個好緊張、好緊張嘅人。一有少少嘢未做完咧，我就一定要做完先啊。又或者咧，我都係未有啲乜嘢要做咧，咁我就要諗定好多嘅後果啊，諗定好多嘅即係千奇百怪嘅後果。即係可能而家反省就係話，令到自己緊張就係因為自己太過對嗰件事太在意。而家發覺咧，原來個人要放鬆啲，放鬆啲啊，冇咁緊張。係啊，咁咧做人咧生活就開心啲。係冇錯冇錯。我寧願真係阿盧冠廷話真係做一個總之就係做開心嘅嘢咯，快樂人，唔好做有壓力嘅嘢事啦。冇錯啦。咁今日咧真係好多謝阿 Bobo 今日咧嚟同我哋同大家一齊啦傾下偈啦，係嘛？咁都有啲好好嘅得着嚇。OK，咁啊，下次有機會再同你傾下偈。耶！拜拜。我哋就講翻以前細個，即係啲八婆嘢。你啊，好犀利啊！細個咧就扎針噃。我發覺我低音多咗，咁啊可能鬆啦，咩都鬆啦，係嘛？我試過一日係最高紀錄係走5場。係咪7日咁跑啊？1日，因為呢段時間咧係我最迷失嘅時間。